早晨啊，各位早晨啊，星期三嚟啦。係啊，星期三啦。嗱，咁呢輪呢，大家都係瘋狂咁喺度講緊世界盃噶啦。追波啦，每日都係。我呢啲呢，唔係狂熱分子咧，都唔係點樣睇呢個世界盃嘅。琴日都睇咗。係啦。咁哇，成間公司。下場波阿根廷真係咁嘅劇本點寫得出嚟啊？係咪？完全輸兩波，後面下半場追3波翻嚟，仲反超絕殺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哋琴日咧整個咧電台辦公室都起哄咁滯啦。開頭啊，埃及入咗2球之後諗住，阿根廷都玩完啦。係啊，玩完咗翻屋企啦。戲劇性反轉。真係估都估唔到啊！估都估唔到啊！咁啊，一陣間呢，殷偉文啦，咁就會聯同一啲嘅專業嘅球評人士，咁退休嘅球星，咁去呢個點評。琴日呢場波重點講解呢場波。係啦，咁一陣間呢，即係專業意見留翻俾佢哋講啦。咁呢個時間呢，亦都係呢個專業嘅球評。好。外行睇熱鬧，星島睇門道。4年一度嘅全球足球盛事正式爆發，從即日起到7月20號，每日上晝8點55分，星島中文電台為你送上最新最快嘅世界盃賽果速遞，掌握最新戰況。逢4月22號早上9點，焦點訪談，仲會同你總結冠軍之路，回顧今屆經典時刻，勁旅對決，球星爭霸，爆冷逆轉，場場令人熱血沸騰。星島中文電台與你同步每一個入球，同你一齊見證王者誕生。世界盃賽程快報 Hello， 大家好，三藩市星島中文電台2026年世界盃特輯，我係殷偉文。今日請嚟嘅嘉賓係阿 William Yan， 阿 Will 你好。大家好。7月7號有場波就係阿根廷對埃及，呢場波又係睇到咧心驚動魄啊，因為係埃及先入1球就撳住咩？俾阿根廷打得好辛苦，阿根廷對到最尾臨完場先至追翻3-2，可以講得上係阿根廷險勝埃及。但係如果係睇呢個實力嚟講嘅話呢，阿根廷個實力應該高過埃及嘅，但係呢場波呢，就反而阿根廷打得好辛苦。咁啊，想聽下阿 Will 你點睇阿根廷而家呢個形勢如何啦？佢對住埃及都打得咁辛苦啦，佢對住下一場波佢仲會唔會更辛苦呢？想聽下呢個意見。因為由呢場波咧，你可以睇到阿根廷好多弱點啦。咁埃及開始嘅時候咧，一開波咧，佢嗰個戰略性針對阿根廷係好成功嘅。佢打呢個穩守突擊，任得阿根廷去攻佢喺中場嗰度控制個波都冇所謂。但係當佢一搶到個波嘅時候咧，好快就從守到攻，咁兩個突擊。第一個波咧就係用角球入㗎，咁頂到好靚啦。咁第二個波咧，一搶到波之後，中場一搶到波，一個快攻又搞掂咗阿根廷。咁其中有一個波咧，又係快攻嘅，但係問題嗰個波咧，因為埃及嗰個後防犯規在先，所以嗰個波咧，你個球證吹翻轉頭，因為有個 VR 睇到，嗰個波係唔着數嘅，咁變咗咧就係1-0，如果嗰球波係冇 VR 嘅時候咧，就變咗係3-0噶啦。咁如果3-0阿根廷嘅時候咧，幾乎係玩完噶啦。咁可以咁講啦，有個 VR 係好啲嘅，咁公正啲啦。因為嗰球波係犯規在先。咁講到阿根廷啦，阿根廷係一支強隊啦。咁呢場波嘅贏得真係好辛苦啦，落後2-0。再連追3球，3-2絕殺呢個埃及。咁打完波你睇到嗰個球員嗰個面上嗰個表情你都可以睇到啦。連美斯都想喊咁嘅款啊，打到打到尾佢都係喊噶。因為贏得係好辛苦好辛苦嘅。開心嘅喊啊，定係唔開心嘅喊？應該係開心嘅喊。係開心嘅喊啦，但係問題嘅時候呢場波嘅贏得係好辛苦嘅，睇到。仲有美斯入一球波喎，美斯而家領先噶啦，8球啦，喺射手榜佢係領先啦，總數8球啦。係呢球波咧，有啲運嘅，個龍門係救到，但係個波咧，龍門一托嘅時候咧，就撞到上邊個橫楣彈入，
如果你話個龍門個手係大力少少，個波彈出界，呢個波就入㗎啦。即係有啲運啦，阿根廷。希望佢繼續好運啦嚇。咁佢你講阿根廷行得幾遠？阿根廷如果想行遠啲嘅話，一定要改善佢嗰個前鋒啊，同埋佢個組織能力。對住埃及都打得咁辛苦啦，如果你話對住強隊嚟講，佢係好即係冇乜機會嘅，好難去有嗰個本錢去贏人哋咯。下一場就打8強啦，8強打咗入4強，咁試話如果佢喺8強嗰度輸咗就入唔到4強噶啦。係啊，好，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又要繼續留意住啲精彩嘅鏡頭、精彩嘅球賽，再同大家分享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嘅時間又到啦，可唔可以同各位聽眾講拜拜啦？OK，拜拜。拜拜。多謝阿 Leo，多謝聽眾。